喂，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嚟到港車頻道啊！今次同大家講一個簡單嘅裝修啊，想做一個 MIC 380尺嘅單位。本身 MIC 呢就啲間隔都唔改得啦，所以就我覺得都唔使花太多複雜嘅裝修落去啦。假設如果你係一個年輕嘅用家啦，抽到間380尺嘅單位，我諗你又未必想花好多錢落去裝修嘅啫，未必個個都可以擺幾廿萬落去裝修嘅。咁如果一個簡單嘅裝修又點樣做呢？即係如果我想做，要簡單就做到佢最簡單啦。廁所廚房就可以就保留不變啦。即係如果你一喐呢兩個位呢，就唔好講話幾萬蚊可以做到成間屋嘅裝修啦。喐呢兩個位都嘥你幾萬蚊㗎啦。即係如果就可以接受嘅就唔搞就索性唔搞啦。或者我覺得今次呢個裝修呢，可以算係俾你叫做臨時用住先個單位啊。即係臨時都好啦，做出嚟都有啲效果嘅。咁但係唔好嘥你太多錢去做先。咁所以呢，廁所廚房我覺得你可以考慮唔喐嘅。唯一要做嘅裝修地方呢，我諗就係個地下啦。咁地下你揾人鋪磚又得，如果唔係呢，就自己落手鋪都得嘅。當然唔係鋪磚啦，你如果自己落手鋪呢，就鋪膠地板啦，你自己會最容易可以控制到噶啦。因為膠地板呢，你用把戒刀呢，就可以 cut 到唔同形狀啊。咁相對鋪到去牆身嗰啲位置呢，如果個 size 唔啱嘅話呢，你就容易啲處理啲。咁其他物料呢，相對就比較複雜啲。咁而牆身方面，我自己就比較中意白色嘅。咁收樓嘅時候都已係白色嚟㗎，咁所以就可以直接收貨。咁如果你自己都有一啲顏色想油嘅，我覺得就你可以上網睇下啲油漆點樣油啦。咁但係呢，我諗都要有啲技巧喺入邊嘅。如果你用油掃嘅話，咁即係牆身呢，如果你真係想油呢，我覺得你可以考慮下就用個油碌去油啦，油一啲唔同嘅顏色上去。相對佢同油掃比呢，就應該係比較簡單啲嘅。咁基本上平面圖呢，就分咗客廳、飯廳啦。咁睡房我就攞咗個衣櫃去做一個分隔嘅，分隔咗個睡房出嚟。咁但係就冇做到門啦，算係一個半開放式嘅空間啦。咁如果真係想分隔咗佢呢，就可以考慮用窗簾嚟分啦，咁相對你就再少一啲裝修部分，成間屋就應該得兩組櫃要訂做嘅啫，就係個衣櫃同埋個飯廳個組櫃，咁一齊睇下個效果圖啦。嗱，首先門口入到嚟啦，就已經右手邊我哋會係今次嘅飯廳位置嚟嘅，咁而飯廳再入去呢，就係個客廳位啦。咁本身我哋唔喐啲牆身，所以就客廳同個電視距離相對係會比較近啲嘅。咁但係呢個係現場局限咗你嘅地方啦。咁太近呢，我就覺得不如用個 projector 嚟做啦。咁變咗你唔使再掛部電視上去，就令到嗰個空間再窄啦。咁雖然就依家啲電視都好窄嘅，咁但係加埋個電視架就會再窄啲。如果你唔係一個成日睇電視嘅人呢，我覺得你可以考慮用個 projector 啦。咁我哋再入去行入少少呢，你就會見到我哋今次要訂做嘅其中一件家私呢，就係一個衣櫃嚟嘅。咁衣櫃呢會係兩邊用嘅，一邊就會係向睡房嗰邊啦，嗰邊就係一個衣櫃啦。咁而另一邊呢，即係個衣櫃背呢，我就做咗一個書架。咁所以呢，佢後面呢就可以係一個閱讀區嚟嘅。你見到我放咗一張長凳啦。咁有時我哋可以坐下 sofa 啦，有時想 chill 啲嘅話咧，就可以坐呢邊呢張長 sofa 啦。咁呢個區呢，我覺得就係一個多功能區啦，即係我自己就想佢係一個閱讀區啦。咁但係如果你好中意做嘢嘅，你可以將佢做一個書房啦。咁如果你想做運動嘅，呢邊就係一個瑜伽區啦。咁所以就係一個多功能區啦。我哋轉翻另一個角度望翻呢個位置啦，喺呢度就清楚見到個書架啦。書架兩邊呢，其實就係入去我哋睡房嘅位置啦。咁我都提過咧，就我哋今次間屋咧就冇做到門啦，咁所以兩邊都係一個半開放式咁樣行入去嘅。咁而喺度亦都見到入邊咧，入邊睡房嗰度咧，我都放咗張書台嘅。咁嗰個就係一件板靠窗，咁就係一張書台嚟㗎。呢個都算係少少要訂做嘅地方嚟嘅。咁但係如果你想再簡單啲咧，應該買一張現成嘅書台都可以擺到去嗰個位置㗎。入翻去睡房望出嚟咧，就清楚啲見到呢個書台啦。咁如果訂做就好似 fit 啲嘅，即係呢個牆身
突咗出去個位置，啱啱好就度翻啱件板咁樣去訂咗一件長嘅板就可以做埋一張書台啦。咁但係當然你想實用啲就下面再加埋啲櫃桶咧，但係嗰啲就應該買現成都可以啦。喺度見到我哋床尾嗰個位咧就係我哋嗰個書櫃嚟嘅，咁而兩邊亦都係可以出到去個客飯廳啦。今次間房就幾好嘅，可以做到個三邊落床嘅空間出嚟。睇完個睡房啦，我哋出翻去出面啦，出面就係個客廳個位置啦，客廳隔離呢就係個飯廳嚟嘅。咁飯廳呢個位置呢，就係我哋另外一組要訂做嘅櫃嚟啦，因為你市場上就好難買到一組咁啱你功能嘅。咁呢個櫃呢，我就想佢係一個鞋櫃之餘呢，就係一個俾埋個飯廳嗰個座位嚟嘅，咁變咗你可以放少一張凳啦。你兩個人用嘅時候呢，就一個可以坐喺卡座嗰邊啦，另外一個呢就坐翻張餐凳咁樣，咁相對呢就實用啲。咁而另一個角度亦都可以見到我哋個 projector 嗰個位置啦，即係個一邊係餐廳啦，另一邊我唔想掛電視嘅原因就係我想呢一幅牆可以乾淨啲啊。咁我平時呢就可以用一個 projector 打落去呢一幅牆嗰度啦，咁變咗就你想個 mon 幾大都得，當然要視乎翻個距離你可以接受到啦。咁今次全屋呢就相對比較簡單啲啦，淨係兩組櫃就可以做到今次我設計出嚟啦。其他梳化啊、床啊嗰啲全部都可以買翻啲現成家私啦。咁成個效果我覺得出嚟呢亦都幾有品味嘅，所以就成個裝修兩組櫃我諗就幾萬蚊都搞掂㗎啦。咁今次呢個簡單設計呢，希望就適合一啲比較少預算嘅用家啦。啲圖呢，我得閒會放埋 IG 嗰度啦，大家可以喺度睇住先嘅。今次嘅分享呢，就嚟到呢度先啦。中意嘅俾我 like 咗，介紹埋俾朋友睇，仲可以 follow 埋 IG。多謝大家。